第二條，一個燈泡2000個鐘，百分誤差係1%。嗱，咁呢度咧，其實首先第一樣嘢，百分誤差嘅公式係乜嘢咧？即係 percentage error 啦。係啦，其實咧就係頭先相對誤差乘翻100% 嘅啫。係啦，即係其實即係用直接啲用人話嚟講咧，即係將頭先即係相對誤差用百分數嘅形式去表示。好啦。咁首先，咁我哋就睇睇啦。最大絕對誤差，我哋假設佢做 x 啦，好冇？因為咧，我哋要計啦。x 除翻個準確值，咁呢個就係相對誤差啦，係咪 relative error？然後乘翻100%，咁就係1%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然後咧，我哋就解方程啦，1% 除翻100%，係咪？即係大家同時抹走個 percent，係咪？好，然後你就會做到係100%，然後將佢乘翻過去 x 咧就會做到係20㗎啦。咁即係20個小時，答案就會係 C 啦。